Hi，大家好，我係 Barry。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我成日喺網上面咧見到人問嘅問題，就係咧一啲初想學吉他嘅朋友咧就會問點樣去揀一支木吉他。如果你對呢件樂器一無所知嘅話咧，其實係好難自己去揀嘅。我記得咧其實我係喺中學時代啦嚇，咁咧就應該當年係我讀緊中三嗰陣時候咧。我咧就儲咗少少錢嚇，咁咧就決定咧就想買一支鋼弦吉他。咁其實咩叫做好彈啊？咩叫做好聲啊？我唔識㗎，我淨係知道咧咩叫好睇，咩叫合眼緣啦，又或者係我中意嘅歌手啦，佢咧會彈啲咩形狀啊或者顏色嘅吉他啦。咁我咧就想揾翻啲類似嘅嘢。咁然之後咧，就有一次咧，我就喺當年嘅銅鑼灣嘅通利琴行，咁咧我喺個櫥窗嗰度咧，就見到一支木吉他咧，我覺得咧就好中意。咁佢咧就僅咧就係我成副身家嘅價錢咧可以買到㗎。咁可惜咧就係當我攞嚟試嗰陣時候咧，我發覺咧佢係一個陳列品嚟嘅。咁我就問個店員啦，就話你有冇一支全新嘅可以俾我買㗎？咁佢就話冇啊。而家可能係得翻呢一支嘅咋，係一個陳列品嚟嘅。我睇過嗰支吉他咧，我就發覺原來佢咧擺咗喺個櫥窗度咧，應該相當有一段日子㗎啦嚇。咁咧連嗰啲調音嗰啲 tuner 咧都有少少氧化咗啊，咁啊鋪咗塵啊，咁都知唔係一支好新淨嘅吉他啦。咁好似一支用過嘅吉他咁。咁後來咧，我就諗不如揀一啲第二啲款式嘅嘢啦。但係咧，我睇嚟睇去睇唔啱。咁後來咧，我就決定咗咧做一樣嘢咧，就係以前咧就冇互聯網嘅，咁亦都冇任何嘅諮詢啦嚇。咁我哋咧嗰陣時咧有一個電話簿咧，就叫做黃頁啊，黃頁咧就有晒香港所有嗰啲鋪頭嘅地址同埋電話嘅。咁因為咧我知道嗰支吉他咧係通利代理嘅，咁咧我就查晒全香港所有通利琴行嘅分行地址出嚟。咁然之後咧，我就逐間咧就去睇。究竟咧會唔會有第二支一模一樣嘅吉他啊？咁後來發覺咧都係冇，心大心細諗咗好耐，最終咧我都決定咗買嗰支陳列品嘅吉他。咁我用咗嗰支吉他咧，大概有8年啊9年時間到啦。咁後來咧嗰支吉他咧俾我彈到殘晒啊，即係嗰支頸嗰啲 fret 啊嗰啲已經蝕晒啦。咁啊，加上佢嗰支頸咧就構造上咧有少少木嘅問題啦，結構問題啦。咁最後咧嗰支吉他係開始彈唔到㗎啦，其實。咁我又唔識整啦嚇，咁最後咧就忍痛咧就掉咗佢嚇，當佢係一個即係一件廢咗嘅樂器咁咧就掉咗佢嚇。喺冇咗嗰支木吉他之後咧，我就啱啱正係我大學畢業咁啊出嚟做嘢啦，開始有錢啦，就可以買一啲比較質素好啲嘅吉他啦。如是者咧就過咗30幾年啦，期間咧我買過唔少嘅唔同種類嘅電吉他啦，同埋木吉他。直到前幾年咧有一日咧，我喺一個網上平台嗰度咧，就見到有一個人咧去放售一支二手嘅木吉他，係同我當年失去嗰支咧係完全一樣同一個 model 嚟。我就走去聯絡佢啦，咁我就好有興趣買，因為咧佢賣嗰個價錢咧都相當之相宜嘅。咁但係佢就同我講啦，就話其實呢支吉他咧，我已經有40幾年冇彈過㗎啦，一路擺喺屋企。咁你可以想象咧，一支40幾年冇彈過嘅吉他咧，嗰個狀態會係點樣嘅？咁啊，我就去見佢啦，咁就睇過支吉他咧，冇錯，佢係好殘嘅，佢係完全彈唔到嘅。咁但係咧，以我經驗咧，我覺得咧呢支吉他咧係有機會可以修復㗎啦。咁我就最後咧就當場決定咧就買咗佢翻嚟啊！咁嗰支吉他咧就係咁樣噶啦嚇。咁呢支咧就係同我當年咧第一支嘅鋼弦嘅木吉他咧係完全同一個 model 嚟。咁我可以講咧就係佢唔係一支完美嘅吉他嚟嘅，佢咧就喺設計上咧有好多缺陷，因為其實佢係一個日本生產比較平價嘅款式嚟㗎，咁所以咧就佢唔係一啲好高質素嘅嘢㗎。因為我細個嗰陣時候咧就已經開始彈呢支吉他，咁所以咧嗰個手感啦、嗰個聲線啦，咁咧就係一種
你可以話係即係少年時代嘅一個情懷啦。咁突然間佢可以好似復活咁樣咧，翻嚟我面前啊！咁我絕對唔介意咧，就即係從此咧再擁有一支咧我第一支嘅鋼線木吉他。好啦，去到今時今日，言歸正傳啦。如果我哋要揀一支新手嘅木吉他，可以點揀呢？我諗有幾個因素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你想俾幾多錢啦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幾 tricky 即係巧妙嘅問題嚟㗎。咁當然我遇過一啲學生佢能夠負擔得起嘅話咧，佢哋咧我就會叫佢哋買一支盡量質素好啲嘅吉他啦。咁你話質素好啲嘅吉他，最低限度可能而家講緊係5000蚊以上啊，咁甚至去到萬幾蚊、2萬蚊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可以揀到質素好嘅吉他嘅一個價錢嘅範圍啦嚇。咁我諗好多人嘅心理障礙咧，第一樣咧就係即係唔想有咁高消費啦，又或者佢好擔心自己有冇呢個決心學落去啦，萬一學到咁上下，自己想放棄啦，咁呢一個投資會唔會係一個損失嚟嘅咧嚇？咁我只可以俾一個意見，就係話咧，就係質素越高嘅吉他咧，就會越容易去彈嘅嚇。咁因為咧個做工會好啲，個木嘅狀態啊，各方面嘅嘢咧個質素咧都會好啲。咁你會發覺咧成件事係容易啲學嘅。咁如果你遇到一支質素唔好嘅吉他咧，佢嗰個做工好差咧，你就會發覺咧就係好難彈得上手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比較令到人感到挫敗嘅一個情況啦。咁所以咧你要考慮咧就係你嘅經濟能力啦，同埋咧你想學吉他嘅決心有幾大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就會諗一個問題，就係你如果想學吉他，你究竟想彈咩音樂咧嚇？你想彈邊一啲歌啊嚇？咁咧就其實樂器嘅類型咧同佢可以彈奏嘅音樂咧有一個關聯喺度嘅喎嚇。咁啊譬如話，如果你想學自彈自唱，或者你想學伴奏，或者你想喺教會度侍奉去做一啲敬拜嘅伴奏啊，咁呢啲用途全部都唔同嘅。咁你就要諗下咧，究竟你想點用，而且去揀咧合適可以彈奏嗰類型音樂嘅樂器嚇。第三樣嘢咧就係其實個樂器咧同個人嘅配搭咧就好大關係嘅。嗱，我舉個例咧，譬如話我有一支吉他咧係我買咗20幾年啦，其實係一支好平價嘅 Martin 嚟㗎。咁咧就當年咧係正係因為係沙士嗰個時代嚇，咁咧就市道好差嚇，咁咧就好少人願意去消費呢支吉他咧。我記得咧我買嗰陣時候咧就唔使3000蚊嘅應該嚇，咁但係咧就係一支好平價嘅 Martin 啊。咁但係因為我已經買嗰陣時候咧對吉他有一定嘅認識啦，咁所以我就會識得去揀咧喺同款嘅吉他裏面咧，我揀一支狀態同埋質素係最好嘅。同款嘅吉他咧做出嚟咧，尤其是木吉他咧，嗰個音色同埋嗰個狀態咧都會有差別嘅喎嚇。咁貴嘅吉他咧，嗰個差別咧就會細啲嚇，但係咧平吉他咧就會有一定嘅差異。咁所以如果你買平吉他嘅話咧，如果嗰個琴行咧有同款嘅吉他咧，佢能夠有多過一支俾你揀嘅話咧，你即管可以去睇比較一下咧，究竟喺同款裏面咧邊一支係最好嘅嚇。好啦，我哋咧可以翻嚟咧講咧一啲吉他嘅基本知識啦。其實咧唔同嘅木吉他咧有唔同嘅大細嘅喎。嗱，呢個琴身個大細啦，頸嘅長度啦，頸嘅闊窄啦，頸嘅弧度啦嚇。咁呢啲其實係一啲好重要嘅元素嚟嘅嚇。咁咧因為你諗下，其實我哋彈奏嗰件樂器嗰陣時，我哋就係攬住佢嚇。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嗰兩隻手咧就係操作緊喺一件樂器上面，所以你嗰個手感同埋你攬住佢舒唔舒服啊？你嘅手你覺得佢掌唔掌握得到啊？咁呢個 touch 啊，呢個手感咧係好重要嘅嚇。咁所以點解咧？我係唔鼓勵咧單憑睇相片去買吉他嘅。實睇相片你當然可以睇個顏色啊、款式，你合唔合眼緣。但係如果你喺博取之前咧，你最好咧就係親身咧去睇過嗰件樂器，攬上手揸住佢。感受下你喺支頸度你個手感係點樣樣咧？呢個
印象係好緊要嘅。咁所以我就會好鼓勵咧朋友咧就係多啲去睇，多啲去試嚇，慢慢去比較下，然之後喺當中咧慢慢去篩選，千祈唔好操之過急咧，淨係睇張相咧就即刻博取去買一支吉他。OK， 咁買吉他咧始終都係離唔開錢嘅問題啦嚇。咁喺預嗰個預算嗰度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吉他本身係一個價錢啦。咁有啲靚嘅吉他咧，佢會連埋個盒㗎，甚至會連埋個袋俾你。而且咧喺學吉他裏面咧，我哋其實有好多配件咧，我哋可能會需要嘅。譬如話，你會唔會中意孭住啲吉他攬上身？咁你可能咧就要買條孭帶啦嚇。咁有啲 cable 啦，亦都有啲清潔吉他嘅布啦，有啲清潔劑啦嚇。咁咧可能咧你支吉他咧定期咧又要換線啦。咁咧有啲換線嘅工具咧你都要用嘅嚇。咁甚至咧有啲朋友咧一開始都諗住，我想咧支吉他咧，將來咧係可以上台表演嘅啊！咁可能你買支吉他嗰時咧，你就預咗嗰支吉他咧本身有咪啦，即係有個收音嘅系統咧就喺裡面啊！咁甚至你可能要買埋，將來你可能要買埋嗰個吉他嗰個擴音器嚇，或者咧你喺屋企練嗰時你都想有擴音器，甚至咧你可以係有音效器，即係有一啲音響效果嘅。我哋叫做 effects 啦嚇，咁咧你可能將來咧你都會有興趣去添置嘅話，如果有啲吉他咧買嗰時咧本身都冇呢啲設備嘅話咧，其實你可以事後去加配嘅嚇。咁譬如話我呢支好平嘅吉他咧，當時咧就係乜嘢都冇啊，咁咧就佢只係一支好簡單嘅木吉他嚟嘅啫嚇。咁後來到我彈咗20幾年啦嚇，咁我就有少少將佢改裝啦，譬如話佢嗰個 tuner， 咁佢原裝嗰個咧就有少少氧化，同埋咧個操作效果開始唔係咁理想嗰陣時候咧，我就可以咧喺坊間咧買一啲第三廠出嘅一啲比較質素好嘅 tuner 咧，就可以即係換咗佢啦。我甚至咧可以咧喺呢度咧就加咗個咪啦嚇，咁呢個收音器啦，咁咧然之後咧呢度咧就可以出聲㗎咁。咁所以其實你可以，如果一支吉他佢本身個狀態係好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做一啲往後嘅加工嘅工作喺裏面都得嘅。其實咧，而家係一個好嘅一個年代嚟嘅，因為咧呢一個時代咧係吉他製造技術咧係最先進嘅時候。以前咧可能如果我哋要買一支平價嘅吉他咧，做工咧可能唔係咁好。咁但係而家嘅製造技術咧就進步咗相當之多。咁大家咧就算去揀一啲比較平價嘅吉他啦，或者係一啲例如一啲亞洲地區生產嘅比較廉價嘅吉他咧，其實佢個做工嘅質素咧比起以前咧係已經係進步咗好多好多。咁呢樣嘢咧係我覺得而家開始去學吉他嘅人咧係一件相當之幸福嘅事嚟。咁最後咧，我想分享嘅咧就係當你買咗支吉他之後咧，你點樣去處理佢啊？首先咧，香港咧係一個四季分明嘅城市啦嚇，咁變咗咧濕度啦、溫度啦，同埋咧環境嘅變化咧，其實都好大下。咁呢樣嘢咧就對於木嘅樂器嚟講咧就唔係幾友善嘅嚇。咁所以你去平時咧擺放一支吉他嘅時候咧，你一定要保持個環境咧係要一個相當嘅濕度啦嚇，因為太濕嘅地方咧，嗰啲木咧會變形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我哋屋企成日開冷氣，跟住日頭又唔開冷氣，或者你將個吉他擺喺啲有陽光啊，或者係個溫度會大上大落嘅一啲環境嘅話咧，咁嗰支吉他咧亦都係對佢嚟講咧有少少傷害嘅。咁所以咧，你平時咧存放嗰支吉他嘅時候咧，你就要留意存放嘅地方嘅濕度啦，同埋溫度咧夠唔夠穩定嚇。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雖然你要存放啫，咁但係咧其實我都唔鼓勵咧初學嘅人咧就將一支吉他平時唔彈嘅時候咧就收埋佢啊。咁因為咧我發覺咧就係，如果嗰支吉他唔係好方便俾你隨時可以攞到上手去彈嘅話咧，對於你去練習嗰個樂器嘅熱情咧就會降低好多，因為你拎出拎入啊，打開個盒啊，收埋個盒啊，咁你會覺得嗰件事好麻煩嚇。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諗下，如果支吉他放喺你屋企其中一個位置，嗰個位置咧
你係好容易攞得到嘅。你中意咧就即刻可以拿去上手咧，就可以攞嚟彈啦。咁彈完咧，你可以即刻放低啊。咁呢一個方便嘅情況咧，係會大大增加你去彈吉他嘅意欲嘅嚇。咁呢兩樣嘢咧，我哋咧都要去留意嘅喎。好啦，去到最後咧，我都會提議咧，就係如果你去揀吉他嘅時候咧，最好咧去盡量咧揾一啲有經驗嘅朋友啦，又或者係你揾到一個吉他老師嚇，咁咧你最好咧就係叫佢咧幫你一齊去聽下、去睇下，因為始終有經驗嘅人咧，先至能夠咧判斷咧一件樂器咧好與唔好嘅嚇。咁祝大家彈吉他愉快啦！